等我今日學人咧，影下啲租盤先。我哋睇個Bungalow嘅 YouTube 版，1100，1100可以去睇。我哋一間入間屋啊，梳化啊，入唔正？即係入去就住得。入去住得啊！你講你空收到入去住得啦。又唔會影你。你影啦，空收到入住得啦。咦？我哋廚房，哎呀，除晒嘢啦！洗衣機、多士爐、水壺、雪櫃、焗爐，全部除晒啦！喂，嗱，我話俾你聽，連咧你嗰啲行李未到咧，唔緊要啊啦，碗碟、食具都有埋，跟住咧又有個 pizza， 連你曬衫嗰啲木夾又有，跟住呢個係又可以擺啲雜物啦。我睇呢個先，呢個煲蓋，係咪啊？真係嗱，話俾你聽，刀叉、碗筷、煮飯用具一齊推出，靚嗱飲翻2杯都有，酒杯、茶杯，係咪全部齊晒咧？開咗啲櫃啦，呢個壁櫃唔好擺晒嘢啦，留翻啲位你擺嘢啦。跟住呢度都係留翻俾你擺嘢啦。但我覺得連水煲多士爐都有。喂，雪櫃 OK 嘅喎。係喎，佢焗爐，跟住又係俾翻你擺下嘢啦。喂，上高仲有位啊！上高個唔俾你，我應該係啲毛頂。你睇埋啲煲茶，呢個主人。喂，燙斗都有啊嗱，係咪真係你啲行李未到咧？唔緊要，齊晒啲嘢。嗱，煲砂鍋餐鍋，係咪一落地？你最需要買嘢嘅時候就已經齊晒所有嘢。去完個廚房就去個廁所啦，廁所都基本嘢啦，嗱有個毛巾架啦，咁個櫃又可以擺下鏡櫃啦，跟住咁 shower 啦，浴缸就冇嘅，但冇所謂啦。其實係咪下下都要浸浴咧？係咪？咁 OK 啦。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去廳啦，個廳咧亦都係已經有咗 sofa， 係啦，有晒 sofa。燈啦，跟住有電視機，有個唔錯，有齊晒所有嘢。跟住咧，呢個仲要有埋個 conservatory， 你可以喺度慢慢睇世界、食飯，係咪都相當唔錯咧？咁咧，啲 conservatory 最怕咩啊？曬啊嘛，係咪？咁呢個係有晒啲防曬工具，唔係曬親你。我哋去花園，花園咧，我哋最怕就剪草。放心，係唔使剪草嘅，係得一棵樹啫。咁然之後再行後啲，都係嘅冇草地，咁你又可以喺度種下嘢咯，但係又唔會剪草咁煩喎。咁我哋睇埋間睡房啦。咁 conservatory 全部係望 conservatory 嗰度。細間啦，同埋有個唔同櫃啦，洗床。咁呢個應該係細房嚟嘅。咁我去埋咧個主人房睇下先。主人房梗係大啲啦。嗱，你大到點啊？大到咧係可以擺定一張梳化床啦，如果有朋友嚟嗰邊瞓嘅，咁就有晒床頭櫃啦、燈啦、睡床啦、枕頭啦。咁跟住我就行埋過去睇下望咩先，咁亦都有個衣櫃，3個衣櫃，應該都
啦，英國好早天光噶嘛，夏天呢個房光度係唔錯嘅。咁跟住咧就係望住門口嘅，咁即係好似咧有啲人中意睇住自己架車咧，咁呢個就非常之正啦。嗱，連燈罩都唔使買啊，所以其實一應俱全咯，好似 Airbnb 咁啊。我去埋去嗰個波拿房啦，波拿房咧就咪就係波拿咁簡單，有埋台山板啦、吸塵機啦、鞋架、晾衫架，仲有一個可以掛啲，你知我哋呢個要掛褸啊咁啊，咁所以咧啲嘢係真係㗎，拉個結入嚟就住得㗎啦，好啱。如果我哋譬如最頭嚟落地嗰陣時咧，乜都未曾買啦，又可能啲行李又未到啊，咁就好適合咯。嗱，喺度門入嚟咧，咁首先就梗係一啲垃圾位啦。哇！呢個車房今日開唔到睇，不過咧佢真係一個車房嚟嘅，因為佢裏面係吉嘅。咁如果你話喂，我想擺下嘢咧，其實呢個係絕對可以用得到咯。咁所以我覺得呢間屋都好啱我哋，又唔想要打理個大花園啦，又剪咗嗰啲咁咧住嘅。嗱，呢個咧佢就喺佢 Rightmove 上面啲資料嚟噶啦，有興趣可以自己上去睇，同埋聯絡 agent 啦。咁今日我分享呢一個租盤咧就係咁多啦。如果有興趣咧都睇下呢啲都好啊。咁咧就請喺個 comment 度留言啦。咁係咁先，拜拜。